哇！洗衣有驚喜喎，竟然可以洗到啲衫好似燙咗咁。靚仔介紹下嚟。係咁嘅，依家我哋西門子啲洗衣機咧係呢個 IQ500嘅機，跟住咧佢有超氧科技。超氧嘅話咧，對啲衫咧佢會第一除皺效果會好啲，除菌效果會更好，可以去到99.9%。跟住嗰個除蟎率可以去到100%。係啊，呢個係洗衣機。洗衣機你介紹下。我哋呢一款個洗衣機咧，佢對比以前舊世代嘅洗衣機咧，佢多咗個蒸汽除皺呢個功能。蒸汽除皺有咩問題咧？有咩好處咧？19分鐘之內可以將你呢個衫襯衫可以除皺，因為我哋呢個科技係熱蒸汽嘅。OK，咁我就想問下啦，咁佢裏邊嗰啲咩洗滌用品咧，有冇好特別嘅嘢㗎？我哋係有自動添加呢個科技嘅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一個係洗衣液嘅料盒，一個柔順劑嘅，係啊。跟住我哋個料盒係比較長，係啊。點解會比較長咧？因為我哋唔係用虹吸嘅。好多牌子係用虹吸嘅，虹吸佢有一個問題咧，佢好似馬桶咁，虹吸咧就冇辦法控制嗰個量嘅大細，即係一可能過多一過少。我哋呢個係通過電磁閥控制嘅，電磁閥控制咧佢可以即係佢嗰個量咧可以1毫升1毫升好精確咁加，佢就唔會過量。即係唔同嘅洗滌嘅物料就有唔同嘅升數。係。去到 AI 控制㗎咯。係 AI 控制，佢有 AI 芯片嘅，所以佢因為你每個衫多衫少，其實用個洗衣液佢嗰個要求係唔一樣㗎嘛。係啊，你少衫就少洗衣液，多衫先多洗衣液啊嘛。係。你有時候手抖抖都唔知咁。係啊，你手抖抖就唔知咁多。咁有咩仲要注意㗎呢個？咁你呢個係洗衣啊？咁呢個烘衣咧有咩優勢咧？我幫你放佢先。乾衣嘅話咧，我哋係咁嘅。西門子啲乾衣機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我哋個冷凝器。冷凝器咧，我哋個冷凝器有自清潔嘅，所以我哋嘅係比較乾淨嘅，即係唔會有毛上面嘅。呢個咧就係其他牌子嘅，即係冇冷凝器自清潔嘅。因為冇冷凝器自清潔咧，佢就會黐毛喺嗰個冷凝網嗰度。隨住時間越用越久咧，跟住佢嗰個即係冷凝器，佢就製熱嘅效果越嚟越差。跟住佢甚至咧就你可能烘幾個鐘啲衫都乾唔到。但係我哋就唔怕，我哋常用常新，即係每排出去咧。我哋冷凝器咧，佢個原理咧係咁嘅。佢係呢個上面咧，佢係有個水盒嘅，水盒嗰度咧佢有一漏水嘅，呢度可以漏落去嘅。佢通過咧每乾啲衫啲水到水盒嗰度，跟住通過壓力嗰個裝置咧，沖到去嗰冷凝器，每一次乾一次衫，佢就會冷凝器嗰個水就會自己沖曬落去，沖到嗰個冷凝器嗰度。咁沖到落去冷凝水嗰度，咁佢會循環，跟住循環上嚟響嗰個水盒嗰度。咁我就喺水盒裏邊清走。係啊，你就清走水盒啲水就得㗎啦。啲毛絮佢都會吹到嚟呢個水盒，跟住呢度有一個擋板，佢呢個係濾網濾響嗰度。係咁。嗱，所以洗衫知識知多少，May姐帶你認識更多有用嘅資訊。今期咧，我哋先分享到洗衣機點樣做到洗完好似新嘅一樣，好似燙過一樣。下期我再同大家分享更多有效資訊。拜拜。